我知道你哋係特殊學校咧，都係專為肢體即係傷殘嘅學童係提供一啲嘅課程嘅咁，亦都有一啲嘅復康服務嘅咁。過往其實參與嘅考生多唔多？今年又有幾多呢？我哋學校每一年咧都有參與文憑試嘅，咁今年咧我哋有5位嘅考生參與今屆嘅文憑試。咁啊，呢個係同過往係咪都差唔多啊？呢個數字？都差唔多嘅，係啦。佢哋而家係咪都即係知道咗個成績？個成績係點樣啊？知唔知？係啊，我哋今朝早其實8點鐘就派發成績單啦。咁今年其實5位同學咧嘅成績咧都係對我嚟講，其實係佢哋都係好好，亦都盡咗佢哋嘅努力啦。咁當然咧都有啲地方咧係同佢哋自己預期咧係有少少失準咗嘅，有少少失手嘅地方。但係 overall 我覺得咧，其實同學都係盡咗力，而我都係表示咧係滿意嘅。頭先都講到好多即係硬件上面啦，或者因應個學生佢哋嘅需要，咁提供一啲嘅支援啦。咁有冇話其實考試之前，就算有呢啲支援都好啦，其實考生都會有一啲試前嘅訓練啦，會特別做得多，即係唔係淨係講緊溫書嘅內容啊，係成個形式上面你哋都要即係練好多次嘅。咁使唔使考生都要做呢啲嘅咧都？會啊，其實我哋喺學校裏邊咧，唔係話就咁，中六我哋會有mock exam 啦，大概係1月嘅時候有個 mock exam，但係我哋咧希望可以讓呢一班嘅同學咧係更加熟悉呢一種考試嘅模式。其實喺成個高中嘅過程裏邊咧，我哋嘅主流學生、主流課程嘅學生就已經但凡係考試咧，都會係喺禮堂嗰度進行，讓佢哋感受到一個公開試嗰個嘅氣氛，同埋咧熟習到公開試嘅運作。譬如話我哋考試之前，我哋會有好多嘅regulation 啊 rules 要去，即係嗰個市場嘅主任會去宣讀啦。我哋呢一啲咧都會做埋，讓學生係盡快地適應到呢一種模式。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第二咧，其實喺由中3、中4開始咧，我哋治療部嘅同事咧都已經就住佢嗰個嘅特別考試安排，已經為學生咧進行咧全方位嘅評估。譬如頭先提到有啲學生佢手部肌肉係弱嘅時候，究竟佢喺校內考試已經係咪需要一啲特別嘅安排，讓佢如果知道佢唔係用書寫嘅，要用電腦作答嘅時候，已經係喺校內嘅考試已經係運用呢一種安排。咁變咗咧，對於佢將來去應付呢個文憑試咧，其實佢已經有一定嘅掌握啦，對呢一種嘅特別考試安排嘅支援。咁呢方面其實我哋學校係由高中已經開始做緊。有冇話其實喺考試過後都會有一啲長遠嘅支援俾佢哋嘅咧？即係佢哋可能仍然有一啲唔同嘅需要咁喺學習上面。絕對會嘅，咁亦都係我哋作為特殊教育咧，係會有呢一個體貼佢哋嘅心啦。譬如今日咁樣，我哋派咗成績單之後，其實我哋今日除咗有校長、副校長、教務嘅同事之外啦，我哋生涯規劃組、升學就業輔導組嘅同事啦、社工啦，甚至乎教育心理學家咧，我哋今日咧全方位咁去咧 back up 住我哋呢5位考生。咁因為咧頭先我都有講到，佢哋雖然咧已有啲院校咧係正式取錄咗佢哋，咁就住佢哋嘅成績咧，我哋都想咧幫學生咧可以攞到更加好嘅offer。咁所以一陣間我哋都會陪同咧部分嘅同學咧出去一啲嘅院校嗰度，譬如話佢已經有high dip 嘅取錄，會唔會其實以佢今次放榜嘅成績，有機會可以讀到副學士咧？咁我哋咧嘅同事都會陪伴同學咧一齊行呢條路。咁係今日啦，或者係嚟緊呢個暑假，我哋都會去做。咁而過往我哋有啲畢業生咧係離開咗亞麗山之後，去到唔同嘅院校就讀咧，我哋都係非常歡迎我哋嘅校友翻嚟，而我哋社工係 keep 住咧同呢一班校友係聯絡，希望喺佢哋學習上啦、情緒上，甚至乎係講緊咧，因為係肢體上嗰個需要，我哋係 welcome 佢哋翻嚟學校，我哋嘅治療師咧提供呢一啲畢業後嘅跟進嘅。